唔怕嘅，你一嚿仔一嚿仔咁食，佢對我哋啲氣某血，佢係好鳩就好嘅。因為我呢個唔係長期有嘅，阿幸如嗰個咧，你哋可以試下佢嗰個，但係我呢個係可遇不可求嘅，我只要過到呢度，我要揾到我先至有，係咪選第一個？好有冇人食過阿小圓姐姐嘅野黃精嘅野嘅多花黃精嘅？你話俾我知。嗱，我哋嘅多花黃精咧含嗰個黃酮量咧，佢係好高噶，佢係比平時嘅高。同埋咧，我哋嘅氣某血某唔好嘅，我哋可以黃芪加黃精加埋我哋嘅紅棗。係，因為仲有我哋同埋咧，我哋瞓得唔好啦，同埋咧，我哋糖啊、脂啊高乜嘢嘅，同埋咧，我哋嘅肝同埋我哋嘅腎仔唔好嘅，我哋都可以，我哋可以一日一嚿仔噶啦。呢一包多花黃精，我可以攞一嚿出嚟俾你睇睇啦。靚唔靚啊？我呢個多花黃精，真正嘅野嘅多花黃精啊！你哋可以咧點樣咧？你哋可以割我呢個多花黃精剪好嘅，我唔建議你哋買剪好嘅，就一嚿嚿嘅半斤。阿梁仔，你幫我睇睇，成條黑咁啊！成條乜嘢啊？你自己諗諗。酒精攪晒過之後就係黑噶啦。酒精攪晒，我哋冇九爐噶，因為九爐咧佢係有毒某噶吓。但我哋係真正酒精攪晒，你睇下我哋嘅多花黃精都係野嘅，都係深山上邊嘅。點解咩啊？山不在高，你唔好讀出嚟啊！有乜嘢則靈，你哋自己知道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吸收咗我哋天地日月嘅精某氣、精某華，啱唔啱啊？啱唔啱？嗱，我哋嘅黃芪就嚟冇啦，你食嘅你就可以食鳩柒佢，可唔可以直接食啊？可以，我哋 mark 少食下睇下有冇藥某味，冇嘅你退翻俾我。黃精可以就咁直接食嘅，亦都可以攞嚟泡水啊，或者攞嚟。佢煲咗個湯咧，佢係好好飲嘅，我同你講，每日食啲多就得噶啦，每日食啲多，你幫我連下珠海妹上嚟。嗱，有人食過嘅你可以連上嚟噶吓，係咪玩得啊？係咩啊？小丸愛係咪我玩得啊？玩乜嘢啊？玩乜嘢大碌？幫我連下珠海妹上嚟啊！黃精買翻嚟咧，放喺冰箱，食嘅時候剪啲得多，食嘅時候整啲得多。嗱，我連你上去珠海妹啊，你幫我睇睇有幾多份，因為我哋呢個嘢嘅，我係全部挑啲靚嘅吓。嗱，阿老姜啊，你叫我老姜全部挑啲大碌嘅靚嘅。Hello， 小圓姐姐，你好，你好，你係咪成條咁樣噶？你個黃精啊，變成一粒粒或者一粒粒，我哋會剪開佢嘅，剪開佢落去個盒啊，係，因為你咁大條，你點壓落去啊？我哋有個煲，有個盒俾你嘅。我之前喺阿幸如嗰度買嗰啲黃精，因為我老公就唔係咁我明白啊，我明白嘅。你一嚿嚿仔食，你每日咧就咁多，你唔需要多嘅，或者你攞嚟煲茶，佢好好食，好有藥味嘅。我哋呢個藥食同源啊。佢就咁生食咯，就咁生食，你就咁就得味道太重啦。你就咁，或者你可以加埋我哋嘅嗰個我哋嘅黃芪，或者你可以查下黃精可以煲乜嘢湯嘅都得嘅。阿梁仔，你幫我睇下有幾多份啊？因為佢唔多噶，佢唔多啊。你幫我睇下今日有幾多份？42份係咪？42份，如果你懂嘅，你自己試下200零蚊半斤，你行去藥某財某鋪，佢睇下係咪好鳩隻貴，就得42份啊！聽日我唔知有冇先噶，因為我全部揀靚噶，全部揀靚嘅俾啲閪佬噶，238蚊半斤，你捨得噶你買，唔寒嘅花靚，你查下我哋嘅羊精啫，上咗啦，上咗未啊？嗱，我得42份啫啦，5000幾個人得42份，你要嘅你就拍，唔要嘅你咪鳩柒拍下啦，我哋準備好未？1、2、3上車，半斤238蚊，半斤咧大概係有我冇稱喺度啊，如果唔係我稱下俾你睇睇。你到時攞咩裝俾我啊？用有個盒仔嘅，我呢度冇盒仔啊，因為咧我呢一袋嘢咧我係送俾人嘅，我唔係攞嚟特登賣嘅，我呢一袋嘢啊，我呢一袋嘢，到時候你哋幫我剪開，然之後揩落個盒仔嗰度。係我呢一袋嘢係送俾幾個師傅嘅，我可以拍視頻嘅，但係咧我今日唔得閒，我仲有一個杜某醫，我係要送俾佢嘅，因為佢中意呢啲嘢，佢覺得係好嘢嚟嘅。就係好嘢嚟嘅，有得揀嘅，有大塊幾大塊啊？你買大嚿嘅，唔好買切片嘅，切片咧佢幫你剪好晒嘅，你亦都可以買。你買大嚿嘅，你可以睇得到我哋嘅黃精嘅質量，嚿嚿都咁靚嘅，係嚿嚿都咁靚嘅，唔係講笑嘅，靚好。我本來咧，我諗住咧，我諗住拍個視頻嘅，俾啲杜某醫咧教下我哋點樣去食呢個東西，係幾時食對我哋點樣好啊？佢真係好啊！嗱，你睇下嗱，半斤幾多錢啊？半斤有238蚊，半斤大概有幾多啊？半斤有一罌仔噶啦，一罌仔噶啦。佢平時買都賣好貴嘅靚嘅黃精。需要一個人一日咧，只需要10克夠噶啦。你一個人就係咁等於一盒你可以食25日啊！一盒食25日，你睇唔睇到啊？25日啊，大佬，2條啊！邊買嘅冇咁重味啊？因為我喺阿幸如嗰度買過嚟，阿幸如啲好重味嘅，同你啲應該係咪一樣啊？差唔多，佢嘅質量都好好嘅，但係咧我呢個係野㗎。藥材鋪嗰啲好味道唔重，冇咩香味嘅。我呢個甘甜甘香，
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我倒過嚟俾你睇，佢嘅東西佢都好噶，杏魚嗰個吓，但係咧我呢個係野嘅，你睇清楚啊！我呢個唔係成日有嘅，你食完咧你可以喺佢嗰邊買，但係我呢個係可遇不可求，係野嘅，你搞清楚，我呢個多花黃精係野噶，你睇清楚吓。我會熱氣㗎，嗰個菜米唔會熱氣㗎，佢酒精夠晒，邊係熱氣咧？啲啦。冇啊！仲有我哋直播間咧，有啲人咧我哋啲三質毛咧白晒嘅。嗱，我哋隻西仔咧，我哋咪有我哋30零歲咧轉金嘅，40歲轉白嘅。有人呢啲毛係咁樣色嘅，就證明咧你塊蚌仔咧，佢會越嚟越乜嘢咧？你隻蚌啊，會越嚟越薄啊，同埋巢皮嘅。到時候咧你就冇撚實水仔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老公嗰碌嘢咧就點講咧，就越嚟越彎彎曲曲嘅。係啊，長期去彎彎曲曲入唔到窿，咁呢啲嘢嘅，咁你就算你簡單想喐也冇辦法喐，咁精神都唔好啊！我老公之前，係咁跟住我喺杏魚嗰度買啲黃精同埋地黃兩樣係啊，一齊。你見到女人最想要趕什麼？你見到男人最想要趕什麼？係咪先啊？就算我簡單都冇辦法喐。咁你呢個嘢咧我呢個我都唔，你咪錄我音啊！你喺度啊，我話俾你知啊！你咪錄我音啊！你錄我音，你影鳩就響我噶，你影衰我噶，咪啦，做鈴聲啊！係啊，唔好啊，啲咩簡單都冇辦法喐啊嗰啲啊，等下啲老公鬧到我半死啊！呢啲咧你可以完全食嘅，冇半斤賣嗎？有啊，238蚊啊，賣完冇啊，剩翻15份。攞翻去放雪櫃啊！攞翻去放雪櫃啊，預防你發鳩柒個毛啊！你唔好叫我鹹濕啊，發仔記。因為呢個唔係嗰啲工廠製品嚟，工廠製品係我呢啲係冇防腐劑嘅，係天然嘅食品啊！冇添加嘢㗎。天然嘅食品啊！有冇你一嚿咁大碌啊？有噶，我哋大部分都係即係你冇辦法，因為佢野噶嘛，呢啲東西係野噶，佢整到咁樣已經好鳩柒靚啦。但我選嘅都係選大碌嘅，大碌啊捉我飲味去篤，咁呢啲嘢呢啲嘢就係咁鳩屎噶，真係噶。嗱，我俾你睇睇，佢好鳩好飲噶。你想唔想變成大碌竹啊？你想唔想變成大碌竹啊？你想變成大碌竹嘅，你打個1。嗱，我飲俾你睇睇。你飲食黃精我食唔慣，我覺得佢好重味。我食下杏魚嗰，我話咁重味。好好飲噶，我哋呢個好好飲嘅呢個野黃精，甜啊，甜中帶藥香，加埋我哋嘅黃芪，你生食係咪？生食就得噶啦，或者你泡茶生食嘅你就食咁多，一日咧就食咁多，食咁多，大個口唔識食係咪？擘大個窿睇唔睇到啊？睇唔睇到？真係嘅，如果你話我想碌竹啊，篤得好嘅，我想要變成一碌竹嘅，然之後我哋亂去篤嘅，我哋咧食佢，好冇？1人9份。